我係有一個文具嘅收藏，只要我覺得佢哋靚特別，我都會將佢哋收集返嚟。開始嘅時候，只不過係我好鍾意用墨水筆嚟寫，但喺書店裏邊係好難揾到墨水筆嘅。我嘅意思係，如果佢唔係好貴嗰啲，喐啲就要幾百、1000蚊一支，咁就係啲好平，10幾蚊都買到嘅平價貨。總之就係冇乜中間嘅選擇。由嗰陣時開始，我就覺得我哋日用嘅好似擦膠啊、間尺同埋 cutter，有時想揾啲好品質嘅，但都係冇乜選擇。我一約好後，就到你住嘅大廈門口等你出現，睇住唔同嘅人出入，想象邊個係你呢？因為我好鍾意行舊區，就會發現一啲好舊嘅文具鋪，所賣嘅文具都好漂亮。本嚟我只係覺得呢啲文具只係比較靚一啲，但係收藏多咗就會發覺，其實佢哋有好多唔一般嘅細節。比較起我日常所見到嘅 mass production， 嗰啲係好粗糙嘅，而呢啲呢就好精緻。即使係一嚿擦膠，睇下上面好靚嘅比例同埋字款，用起嚟都會開心啲。就係咁樣，我開始咗我嘅收藏。你大約30-40歲，頭髮帶啲灰，着住闊袍大袖，仲加咗個特別嘅吊墜，俾我一種文化人嘅味道。喺我嘅收藏裏面，我諗最有價值嘅嘢，應該係寫明有 Made in Hong Kong 嘅文具。其實我收嘅文具係冇限嘅，有大陸做嘅啦，英國、德國都有。但係因為自己喺香港土生土長，所以對 Made in Hong Kong 會特別多一份尊重。而且而家香港生產嘅嘢好少，我都唔知仲有啲乜嘢喺香港生產，所以我會覺得咁樣好特別。你好健談，一開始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就會滔滔不絕，亦都會講好個人嘅事，或者你實在知道得太多有關自己收藏品嘅故事啦。我會將香港同埋其他地方嘅文具分開，當中可以睇到唔同嘅地方嘅特色同埋風格。例如德國嘅設計就會工整一啲，比較注重 engineering， 當中有啲係寫明 Made in West Germany， 本身已經係歷史啦。日本嘅就會多啲細節，大陸嘅呢就會好多大紅、大綠、大紫嘅顏色，呢啲嘢都好得意。其中有一個鉛筆刨就非常之特別，佢唔單止係香港製造，而且用日曆嘅形式設計，年、月、日嘅轉盤都可以調校，佢真係好靚，小巧別致，而家係唔可以再揾到噶啦。佢嘅包裝盒都好特別，好有香港特色。我諗呢個鉛筆刨應該係出口貨，因為我係喺外國買返嚟嘅。其實喺外國買到 Made in Hong Kong 嘅舊文具係會特別開心。我覺得或者你係設計師嘅緣故，你有種執着同投入，係一般人之中好少有嘅。我唔知係咪搞創作嘅人都比較關注事情背後嘅文化同埋歷史。總之你就好知道自己去收藏嘅原因。我覺得自己有好多嘅收藏都係好珍貴嘅，因為覺得都係獨一無二。好多時發現嘅時候都有諗，如果唔將佢買落嚟，就冇機會再見㗎喇。特別係而家成日都有建築物嘅拆毀重建，好多嘢就好容易丟失㗎喇。所以對我嚟講，珍貴地方就喺呢度。其實我都有收藏新嘅文具，主要係因為外形嘅美觀啦。但係舊嘅嘢始終多一份感情。如果有一日我將佢哋丟失咗，我一定會好傷心。其實越收藏得多，我就越驚唔見咗佢哋，所以我一直都好矛盾。其實冇咗呢啲收藏，我就冇呢啲擔心啦。所以我會盡量保存得好一啲。我而家已經開始幫我嘅藏品影相記錄。我唔係話預咗我會唔見咗佢哋，但即使真係唔見嘅話，都起碼可以有照片保留返落嚟。不過嗰種損失始終都係唔可以補償。有時呢啲文具會同地方連結起嚟。記得石硤尾有一間舊嘅文具店，
我喺嗰度買咗唔少嘅嘢，但係今日間文具鋪已經唔再喺度啦，留低嘅嘢就淨係得返呢啲文具。好似啦，呢個喺北角買返嚟嘅，嗰個喺石硤尾買返嚟嘅，呢個喺牛頭角。你喺當中就可以有啲 attachment。你做事井井有條，就連自己嘅收藏品都處理得清潔整齊。你對收藏呢回事真係好認真，會花咁多時間逛文具店，特別係舊鋪頭，就係為咗搜羅特別嘅收藏品。